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Pat 啊。咁今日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係日頭嘅一個輕薄嘅淡妝啦。咁我就已經搽晒護膚品嘅啦，咁都搽埋防曬啦。咁今日就會用呢一個啦，Artistry 嘅C1 Foundation。係啦，咁佢都有好多隻色㗎，呢個咧我都用咗一段時間㗎啦，所以大家都見到咧係用咗差唔多超過一半啦。咁我覺得好好用，因為佢係 foundation 裡面有埋 serum 嘅，咁其實就算真係冇落到嗰個叫做頭先做嘅嗰個隔離咧，其實都唔會太傷皮膚，因為佢都係全天然嘅。一個 pump 咧就已經有咁多啦，個份量大概，咁就已經夠 apply 晒全塊面㗎啦。OK，咁我就有其實係可以用工具啦，撲啦，或者係用手啦。如果真係冇咁多工具，或者係咁屋企冇工具啊，或者係出外唔記得帶咁齊嘢啊，去喺酒店乜都未搞，咁就要出門口，咁都冇辦法，咁啊唯有用手平均放咗上面度先嘅，咁然後先再用工具。掃翻開或者印翻開佢都冇問題，咁我就習慣將佢先薄薄地推開咗先，因為淨係靠嗰個面或者係嗰個掃咧，其實佢會叫做堆埋一堆，冇咁叫做平均。我會覺得先薄薄地咁樣推開咗先，咁唔係話完全唔用工具，唔用掃。唔用化妝工具，而係先幫佢推開咗，唔好咁搭住先，即係唔好咁厚一層喺一個位置，然後先夾硬推開佢，始終係會冇咁平均嘅。咁然後而家就推開咗啦，咁然後就可以首先抹咗手上面嗰啲 foundation 先，然後先至用一個棉泡或者掃將佢再掃開。咁額頭位置通常都係我哋由中間開始，由眉對上咁樣將佢印開啦，補一補邊位啦，然後眼睛啦，然後眼嘅下方啦，呢啲位置印翻開佢，係鼻啦。記住耳際前啦，同埋下顎線呢啲位置都係要make sure 係有做到所有印到嘅。好，咁就好咗個底妝啦，已經。好，我哋下次再繼續分享其他護膚同埋化妝嘅小貼士啊！拜拜。